3種常見嘅實用藥，家家戶戶都用得上。藥店一般冇話你知，今日喺三甲醫院咧手把手教你。屋企有老人細路，一定要睇完。第一，藿香正氣口服液呢個藥咧，可以經常家中常備，一年四季都用得上。好似普通感冒、流感引起嘅頭暈、周身攰，飲食冇節制引起嘅腹瀉、肚脹，或者係水土不服引起嘅上吐下瀉，都可以對症用藿香正氣口服液。特別係依家南方梅雨季節，外界氣候比較潮濕，體質如果虛弱嘅話，就容易引起濕氣喺體內積聚，誘發身體嘅唔舒服，比如乏力、胃口唔開等，都可以用佢嚟解表化濕、理氣和中。但要記住，人准口服液呢個劑液，佢咧唔含酒精，細路、老人同埋揸車嘅朋友都啱用嘅。第二咧，桔枝糖漿，佢係臨床上常用嘅中成藥，既能夠清熱化痰，又能夠宣肺止咳，常用於感冒同埋流感之後嘅咳嗽、黃痰、喉嚨痛等上呼吸道疾病。急慢性支管炎亦都用得上，而且咧佢唔含罂粟殼，細路咧都可以放心用。第三個，複方對乙酰氨基酚片有解熱鎮痛嘅作用。普通感冒或者流感引起嘅發燒都可以對症用佢㗎，你學識未啊？